嗱呢架車咧就落發動機，全車大噴嘅，同埋脫漆嘅。咁啊睇下呢個發動機入邊先啦，佢原先架車原來係綠色嘅。咁啊上一次咧亦都俾人噴過咗一次㗎啦。噴完之後咧就發現入邊咧好多嗰啲綠色咧，基本上都係冇噴得到嘅。咁啊當時應該係冇擦得乾淨啦。咁啊呢架車咧，咁我哋而家已經落咗發動機㗎啦。咁你睇下好多嘅油漬、污漬等等啦。咁我哋而家清洗乾淨先，清洗乾淨之後咧，咁開始入邊咧開始脫漆㗎啦。睇下肥一肥啲漆甩晒，睇到啊！入邊嗰啲漆啊，全部甩晒。嗱，而家清乾晒個發動機艙入邊啲油漬先嚇，你睇下入邊啲油漬我已經洗乾淨。原先咧基本上成架車都綠色嘅，入邊嘅啲油漬咧，咁都噴上就全部甩晒出嚟。咁依家我哋將個油漬同埋原售唔食嘅油漆都全部打甩晒，打甩晒之後咧就開始去做嗰個油漆嘅起底啦。想了解更多老車翻新準備方案，請關注關阿叔啊，點個紅心鼓勵下嚟。